講緊2個鐘頭後就要出街嗰啲嘢咧，咁你要話得好快咯。Visualizer 咧一定要掌握造型嗰樣東西咧。每一日嘅工作啦，每一個 job 咧都係一個新嘅挑戰。咁所以我哋經常都訂一啲好新潮嘅 magazine。發覺咧其實佢哋要求啲嘢係你最 top 嗰啲嘢㗎，膠鵝片場裏面嗰套。另外又幫過倩女幽魂啦，都有其他幾套做入邊啲特技啊、人物造型啊、場景嘅設計。Second In 咧就俾一啲 artwork 俾個 art director 睇咧，佢已經 accept 咗我。試過咧就一條幾大嘅數目，2年先有得做嗰啲更加 bad。上去上面度咧，其實你會同嗰班人競爭，你嘅 standard 亦都係 up to 某個 level 咧，佢就一定會請你。我啲作品係俾私人收藏，係有一連串嘅 system 去到